好感恩咧，2025年咧，神俾我哋有機會咧係侍奉啦，同埋咧雖然身體唔係咁好，但係咧都最後都康復。亦都感恩雖然阿大仔咧考唔到合格嘅試啦，但係佢有信心咧繼續再去讀嚟到考第二次嘅試。而家咧細仔一家咧，佢哋嘅健康都麻麻地，但係神都令到佢哋咧係康復啦。求主咧都係繼續嘅保守希傳佢嘅身體啦，感恩佢嘅疹咧慢慢都退啦。求主咧繼續嘅使佢康復。至於我咧，我係 Andy Circle 啊，咁就我就對於喺教會嗰個 online 嘅民數記查經咧，就查咗2次，加埋都有半年嘅。咁我喺當中咧就學到好多從來都冇諗過嘅嘢。咁你都知道民數記嘅2次嘅大普查啦，點樣安營啦，點樣去跟住神嘅話啦。第一代唔可以入嘅，咁最後邊咧，佢聽話嘅話咧，第2代都入到去啦。係咁多，拜拜。